今日我哋行9座山啊，首先經過婆計山，咁我哋會經過天書壁，陸續經過牛菇膊、鴨腳瀝3山台，跟住到咗大東山附近㗎喇。大東山我哋就會玩跳板石，玩到黃昏我哋就落山啦。早上嘅10點鐘，我哋搭咗36號嘅巴士去咗白芒。落車啦，白芒。白芒啊，我哋白芒。落車後前行200米，右轉上百年走廊。剛剛出到嚟啊，前面係婆計山。婆計山係第一個山啊！呢個百年古道上嚟咧，第一個打卡位，第一個啊，又嚟到石頭堆啊！呢個叫做大石林，遠方老虎頭啊！係啊，百年古道，我哋百年古道啊，行去蓮花山，白芒行去蓮花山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行9個山。其實如果行得到啊，唔止9個嘅。咁我解釋下，第一座婆計山，咁我哋全部都喺個山邊撇過嘅，唔係上山頂，所以唔使嘅。除咗個大東山，大東山我哋行得到咧，就上落山頂。咁首先咧，婆計山後邊咧就牛菇瀝574，咁啊婆計山係480，唔使上去。咁右手邊有個博都印嘅，嗰個副峰啊511，咁但係都唔上去嘅，喺中間撇過。牛菇瀝咧，跟住後邊鴨腳瀝開始咧，差唔多700嘅。鴨腳瀝後邊咧叫3山台，3山台一個名，但係3個山都係700幾。再去係蓮花山，蓮花山香港係排第7。咁一路過去二東山，跟住有大東山。係咁睇下去唔去到跳板石。我哋行快啲，可以有休息時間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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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嗱，經過咗低埔脊落到東涌好快噶，咁一路向天書壁，係啊，可以行快啲啊，行去天書壁啊！嗱，經過婆計山，嚟到呢度咧，差唔多430度啦，海拔，咁呢度入。右邊咧就博都印落嚟嘅，都少人嚟啊！而家到咗天書壁嘅入口，係要攀爬落去噶吓。佢挨石邊呢度咧，一條樹根、2條樹根，好似啲樓梯級咁。咁可以行呢啲嘅，呢度咁落，小指有得踏腳，樹根啊，呢啲石全部有得踏腳嘅，其實都唔危險啊，全部樹根啊，全部石級嚟嘅，係，嚟到呢度，唔係你轉咗身先，轉身，調翻轉，右腳係啦，全部啲樹根啊，樓梯級嚟嘅。好正，正啊！一啲都唔危險，睇好似危險。係啊，係啊，幾大個背包都落到嚟啊！
嗱，左邊樹根全部樓梯嚟嘅。你前啲舒服啲，前啲，唔好向後向前。越前咧，越前就越矮啊！行前啲，其實偏後咗啦，最好前啲添。係。行前啲先落。前啲先落啊！行前啲，前啲先落，前啲，再行前啲先落。係。上都好簡單㗎。左手，好啦，跟住右腳搭住嚿繩應該。佢係繩啦，蜘蛛俠。面壁思過，牛菇膊574。婆繼山嘅左邊，天書壁上嚟，牛菇膊574，而家繼續上去鴨腳力，鴨腳力喺左邊，我哋喺前邊休息。你後邊係鴨腳力，第4座山，我哋喺第4座山嘅前邊休息。係啊，前邊呢度724，鴨腳力啊，鴨腳力前邊咧3山台728最高㗎，但係都有3座山嘅，再前邊有石頭嘅蓮花山766啊。3山台差唔多過啦，前邊蓮花山有石頭嗰度766蓮花山，香港排第7啊！咪前面二東山香港排第9，大東排第3，鳳凰山排第2啊！風景真係好正啊！二東山呢條斜路咧上去都幾好，上高咧仲有嗰啲學道嗰啲，以前係好耐以前喺度修道嗰啲基督教嘅傳教士嘅宿舍。蓮花山過嚟雙東坳，雙東坳啊比較大風啊，見到東涌。右手邊啊上去大東山嘅，上邊係二東，呢度落梅喎。離開蓮花山，嗱，今朝早我哋行呢邊嘅咧，而家喺二東下邊，二東香港排第9啊！哇，上到你暈啊，黃龍坑，我哋上過6個，膝頭哥有事就唔好喺呢度落啦，好厲害。我哋去到18號屋再休息。
爛頭營全教區冚渠石，呢度幾靚。呢個手機掃一掃先。我中意以前多啲喎。哇！真係夾萬一樣。我哋去天池。嗱，下邊咧大東山嘅天池，以前咧等於儲水庫，俾啲神父咧修行嗰啲喺度住嗰啲人咧嘅食用水嚟嘅。咁呢度咧有條脊嘅，一路落到去南大嶼山嗰啲郊遊徑嘅。喂，嗰邊都有嚿石嘅喎。啊，二東後邊嗰度都有嚿石，幾得意。咁啊，佢哋喺上邊玩石。有啲朋友去咗琴渠石，我哋去18號屋大休。18號屋出邊都有風景啊！8號屋、18號屋，跟住而家上大東山，跟住落後邊行。第10座山，大東山，869米高。登頂啦！登頂啊！全部登。呢度應該有個大東山。後邊嗰個都登緊，全部登。跳板石啊！又踏上歸程啦！到咗8公坳起點嘅呢個位置，謝謝大家參與啊！下次再見。